跆拳道 push， K pop 舞，芭蕾舞堂。大家好啊，我係你哋嘅魔術老師浩哥哥啊。歡迎大家收睇啤梨校長魔術教室，我係你哋嘅魔術師 Wilson 哥哥。咁今日想教大家咧甜蜜小驚喜。咁你而家見到我呢度有包紙巾 ，OK， 我將佢攞出嚟先。咁咧紙巾咧都係我哋日常咧生活咧好經常咧會用到嘅一啲嘅物件啦。咁你可以請你嘅觀眾幫我打開佢都冇問題嘅 ，OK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就攞咗包紙巾啦，跟住然後呢度一張普通嘅紙巾，我將佢揸插開。咁然後就將佢擺落去觀眾隻手嗰度，跟住然後就叫佢諗住佢而家心裏邊最中意食嘅嘢 ，OK， 慢慢打開嘅時候，佢就會出現咗，哇，係一粒糖果啊！咁呢個就叫甜蜜小驚喜。首先你就要預備粒糖果，或者預備咧一樣咧係細小過你嘅手掌心嘅 size 嘅物件啦。你可以係求婚嘅時候，你可以係戒指啦，你可以係變硬幣出嚟啦。咁呢啲都係可以嘅。首先你就將一個糖果，咁我哋咧就將佢放喺我手掌心嘅位置，跟住然後咧我就將一包嘅紙巾就放喺佢上邊，就啱啱遮住咗我哋粒糖果嘅 ，OK， 又清楚啦。咁而家啲觀眾都唔知道你手上面係有一粒糖果嘅，咁然後你就同佢講話嗱，呢度有包紙巾啦 ，OK， 我將佢打開佢，咁咧就請你幫我攤開張紙巾啦，咁請觀眾幫我哋攤開張紙巾，檢查張紙巾有冇問題。咁冇問題嘅時候，還翻俾你啦。咁你咧就將呢張紙巾放喺呢度上邊，然後先攞走你成包紙巾。咁你記住嗰陣時咧就小心啲，唔好俾人哋睇到你呢一糖果。OK， 好，我再試多次俾大家睇啊。OK， 攞張紙巾攤出嚟，將佢加咗上嚟呢隻手先，將成包紙巾啱啱好係遮住晒佢嘅。咁人哋又見唔到粒糖果，亦都見唔到包紙巾。然後隻手指公就捉住呢張紙巾，然後就攞走成包紙巾，放翻落褲袋度。跟住我哋就將嗰粒糖果同埋啲紙巾一次過揸住，揸齊去，然後就放喺小朋友嗰隻手度，叫佢幫我捉住。跟住然後許願啦，跟住就慢慢打翻開呢張紙巾，就會出現咗一粒糖果啦。呢個就叫做甜蜜小驚喜。